Amazon SEO、listing optimizations、keyword 呢啲一大堆嘅嘢，相信大家都一定聽過，唔會陌生。我哋成日都喺度諗，所謂嘅產品列表優化工作，其實應該係包括啲乜嘢咧？其實大家有冇諗過，所謂嘅優化唔係淨係單單我哋改幾個 keyword 咁簡單。其實一個好嘅 listing，由相片、product title、bullet point、product description、back-end keyword 以至 A 加 content 同埋所謂嘅 product attribute 產品屬性，每一個環節都係非常之緊要。如果大家做得唔好嘅，係會非常之影響你個 listing 嘅表現，影響住我哋嘅 impression 同埋 conversion。而我亦都係有另外一個更加迫切嘅現實，我哋每一日都係面對嘅就係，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如果我哋個 listing 本身係編寫得唔好嘅話，即使我哋願意花再多嘅錢去落廣告，去大力去打廣告，出嚟嘅效果亦都唔會理想。到底2025年嘅今日，亞馬遜演算法有啲乜嘢最基本嘅要求，我哋嘅 listing 一定要配合到。到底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做好啲，甚至乎我哋可以反手為攻，反客為主，我哋可以主動出擊咁樣去話俾演算法聽，到底我哋賣緊嘅係乜嘢產品，我哋嗰個產品有幾好，同埋適合啲乜嘢受眾咧？我哋點樣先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出嚟咧？咁今日咧就將會同大家逐一去拆解，話俾大家聽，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從而可以幫我哋可以改善到我哋產品嘅排名啦，增加我哋產品嘅曝光量啦，增加呢個轉換率啦，從而可以做到更加多銷售同埋攞到更加多利潤嘅。希望大家而家即刻俾個 like 點讚支持一下，同時亦都記得一定要睇到最後，因為通常好戲都係在後頭。多謝。好，咁而家咧就即刻開始同大家講，到底2025年嘅今日，我哋應該點樣去編寫我哋嘅 listing 先可以達到最佳最好嘅效果，可以幫我哋做到多啲銷售。咁其實基本上咧 listing 裏邊咧，我哋應該係分開兩個部分嚟講嘅。第一個咧就係相片啦，第二個咧就係文字文案。可能大家都會聽過一句說話咧，就係叫做相咧就俾人睇嘅，文字文案咧就係俾呢個電腦同算法睇嘅。點解有一個咁嘅講法咧？原因就係因為其實根據統計咧，係超過一半嘅買家 buyer 喺亞馬遜上高選購佢哋產品嘅時候咧，佢哋都只係齋靠睇相咧，就去決定購唔購買一個產品嘅。所以咧，我哋就應該將成個 listing 咧就劃分兩個部分去講。相咧係非常非常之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尤其是係我哋嗰個產品嘅主圖啦，呢個 main image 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喺每一個買家喺 Amazon.com 上高去選購產品嘅時候，好多時佢哋都會打一啲關鍵詞啦、搜索詞上去個 search bar 嗰度啦，去搜尋一啲佢哋想要嘅產品啦。咁到咗嗰個 search 嗰個 page 展現咗出嚟之後，其實就每一個產品都係一格一格啦、懶懶咁樣展示出嚟啦。咁其實都係嗰句啦。咁個 buyer 唔識得你個產品，亦都未必識得你個品牌㗎嘛，係咪？咁佢都係喺個 search page 上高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展示出嚟。咁基本上其實都係邊幅相靚就撳落去邊一個 listing 上高去睇先㗎啦，係咪？唔會特登揀個最核突嘅嚟睇㗎，係咪？所以基於呢個情況底下，一個 product 嘅個 listing 嗰個 main image 咧係非常非常之緊要，亦都係可以話最重要嘅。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所以大家應該係用最多嘅時間去雕琢、去修改自己嘅 main image， 應該要去做多反覆做多啲唔同嘅 A/B testing 啦。大家如果喺亞馬遜上高已經有賣過一段時間嘅，你應該會知道有一個experiment 啦，喺你個 under 你嗰個 brand 嗰個column 嗰度咧有一個咁嘅優惠俾呢個brand owner 啦。如果你喺亞馬遜上高有做呢個 brand registry 有 register 到你個 brand 嘅話，你就可以不停咁重複咧去測試。A 圖同 B 圖做你個 main image 啦，去測試到底邊一個相出嚟嘅效果係最多 click through rate 嘅呢個 CTR 嘅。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睇下屏幕上高呢一個例子啦，係一個手機殼嚟啦，一個粉紅色嘅手機殼係咪？咁我哋撳落去睇到，大家可以留意到咧，佢本身係展示咗呢個手機殼嘅正面同背面出嚟啦，30度角咁上下展示咗出嚟啦。咁我哋可以留意一樣嘢，就係睇到個屏幕上高都係用粉紅色嘅一棵樹同埋一個 background 咁展現出嚟，咁配合埋佢嗰個手機殼本身嘅顏色都係粉紅色啦，係非常之柔和，亦都好靚嘅一幅相啦，係咪？咁大家睇到呢個粉紅色嘅手機殼係咪？咁我哋去睇下佢另外個顏色喎。我而家睇緊一個紫色嘅手機殼，佢嗰個 screen 咧顯示出嚟，亦都係配合翻佢個紫色手機殼，用黑黑地紫紫地色嘅顏色嘅一座冰山咁樣嚇，咁展示出嚟啦。咁我亦都可以再睇下藍色呢個啦。
咁亦都係攞藍色嚟做佢嗰個 screen 嗰個顏色咧，嚟配合翻佢嗰個手機殼嘅。咁好多呢啲細緻啊嘅嘢咧，其實大家可以睇到佢本身呢個 listing 呢個手機殼咧，佢亦都做得非常之出色啦。大家可以想象下，如果佢唔同顏色嘅手機殼都係用同一個畫面展示出嚟，唔知咩顏色都好啦，黑色、白色又好都好啦，咁其實係非常之唔柔和、唔美觀嘅。但係佢就會 catch 到呢一樣嘢啦，大家可以留意一下 main image 呢度，咁都係嗰句啦，大家應該係要嘥最多嘅時間去反覆做好多唔同嘅測試，然之後先至可以成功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睇下呢一個賣家到底佢點樣成功，點樣齋靠相就可以賣到佢嘅產品啦。我哋而家睇到放大咗之後咧，嗱，第一幅圖啦，大家記住第一幅圖主要嗰個作用咧，就係一定要吸引個買家去點擊你個 listing。咁你吸引到個買家入嚟之後，點擊咗你 listing 之後咧，第二幅圖佢就即刻話俾你聽，究竟你係睇緊一樣咩嘅產品啦？佢話到俾你聽係 for iPhone 16 Pro Max 6.9寸啦，佢都驚你會睇錯買錯產品啦，佢就即刻話到俾你聽，你睇緊啲乜嘢？跟住之後咧，就係一連串介紹，話俾買家聽佢嘅產品有咩功能啦、作用啦、優勢喺邊度啦，同埋到底嘅產品有幾好。我哋可以睇到第三幅圖啦 ，Premium Military Grade Drop Protection 啦。咁跟住之後就話俾你聽係360 Full Upgrade Protection 啦，然之後再嚟話俾你聽佢呢個唔單止係一個手機殼啦，係有磁力嘅功能啦，然之後再落嚟咧就係話到俾你聽佢呢個手機殼嘅表面啦係半透明啦 ，Smooth Touch Translucent Back 啊，咁就半透明啊，就比較光滑啦，亦都嘅表面啦，咁同埋再話到俾你聽 Slim Fit Excellent Grip， 咁就話到俾你聽用佢個手機殼手感好好啦，等等。咁其實大家齋睇呢6幅圖咧。佢主要就係話到俾你聽，首先第一幅佢就係吸引到個買家點擊過去啦，呢個係唯一同埋主要好緊要嘅作用啦。跟住之後咧就話到俾你聽，你喺度睇緊一樣咩嘅產品啦，繼而就係所有嘅 product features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一樣嘢就係，其實所有嘅圖片主要嘅目的咧就係去吸引個買家，由吸引個買家點擊個 listing 之後，就介紹俾個買家睇。同埋吸引個買家，你點解要買我哋嘅產品？呢個係唯一大家一定需要做到嘅嘢嚟嘅。咁當然啦，大家見到啦，佢賣緊一個手機殼，作為一個手機殼最大嘅功能、最需要嘅功用就係要保護個手機啦，係咪？咁大家見到佢有好多文字配合出嚟 ，Premium Military Grade Drop Protection 幾誇張，但唔好理佢係真誇張定假誇張，定係真係咁好啦。咁但係佢幅圖就已經話到俾大家聽，係俾到一個買家好大嘅信心啦。咁然之後咧，大家要留意到嘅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佢所有嘅相喺呢度，大家見到所有嘅相，第一就係要有好靚嘅一個手機殼展示出嚟啦，其次就係你需要一啲比較靚嘅 graphics 啦，配合埋文字啦，去點樣介紹你嘅產品之餘，同埋大家如果有留意清楚嘅話，其實佢所有嘅相咧都係經過一啲軟件啦、3D rendering 嘅技術咧去處理過出嚟嘅相嚟嘅，就有別於一啲普通我哋就咁齋用相機影出嚟嘅相，佢係其實全部都處理過嘅，所以出到嚟咧，整體所有相嘅效果咧，睇落去咧係會覺得好 high quality。咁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個手機殼啫，係咪？但係就因為呢啲相片、文字同 graphics 嘅配合底下，就令到成件事包裝得非常之好。對於一個買家嚟講，其實我本身就只不過係睇手機殼，但係喂，點解可以睇到啲咁正嘅嘢，可以做到呢一種感覺出嚟，就即時性可以吸引到買家去購買嘅產品啦。咁相片呢一部分咧，就係大家需要留意嘅啦。咁然之後講完相片之後咧，相片做一樣嘢係需要話俾大家聽嘅。咁我哋去 upload 我哋啲相嘅時候啦，咁有個 file name 噶嘛，有一個檔案嘅名稱噶嘛，每一幅相都。咁其實每一個檔案嘅名稱咧，大家咧就可以考慮下咧，就使用唔同嘅關鍵詞去為你個檔案而命名。咁呢個咧，其實好多年前咧係一個慣用嘅方法嚟，係幫助我哋個 listing 嗰個排名又好，或者幫助 Amazon algorithm 去認識知道我哋產品啦，同埋產品嘅圖片究竟係乜嘢嚟都好。咁其實2025年嘅今日，我唔知道仲有冇用啊，因為其實今時今日嘅算法已經好聰明，但係大家亦都不妨一試呢個方法，咁絕對係有利而無害嘅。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同大家講下呢個關於文字文案方面嘅。咁文字文案方面咧，就篇幅比較長，因為比較複雜。文字文案方面牽涉到乜嘢咧？我哋首先係個 product title 啦，繼而牽涉到呢個 product attribute 啦，即係產品嘅屬性啦，一欄喺度啦。然之後有5個要點啦 ，bullet points 啦。跟住落嚟咧，就會牽涉到呢個 A 加 content 啦。A 加 content 裏邊有分開呢個 brand story 啦，同埋 A 加 description 啦，即係你個 product 嘅 description 啦。然之後仲有呢個seller central 後邊你本身嗰個 listing 嘅 back end keywords 啦，同埋 product description 嘅。
好，咁就先同大家講咗呢個 product title 先咧，就非常非常之緊要嘅嘢啦。喺文字文案嗰部分嚟講，咁以前咧我哋去寫呢個 product title 咧，其實我哋一貫做法咧就會將好多有用、高搜索量或者高轉化率嘅關鍵詞咧就塞晒落去。所以好多時咧以前咧，作為一個買家，如果喺 Amazon.com 上高搜購一啲產品嘅時候，你會見到啲好奇怪、唔合常理、唔合語法嘅 product title 喺上高嘅。一大紮嘢塞咗喺上高，咁當然啦，2025年嘅今日，我唔記得咗係年頭1月定2月份咁上下啦。咁啊 ，Amazon 就有一個更新啦，就係通知晒所有嘅 seller，呢個 product title 上高咧就唔可以超過，我都唔記得咗係150個字，應該係唔可以超過某一部分嘅字啦，唔可以太長啦，同埋所有嘅字咧，所有嘅字就唔可以用多過2次嘅，咁就有一次重大更新啦。咁所以咧嚟到今時今日，到底我哋應該點樣去寫個 product title 咧？我哋而家就可以先嚟睇睇先啦。大家見到屏幕上高呢個手機殼又係 Safran Magnetic for iPhone 16 Pro Max Case 啦，我哋可以睇到第一句。第一句我依然相信係非常之緊要啦。雖然算法而家已經好聰明，但係依然係最緊要嘅。咁我哋去編寫我哋個 product listing 嘅時候，第一句有啲咩我哋要知道，有啲咩要注意咧？基本上3樣嘢大家要將佢歸合埋一齊嘅就係，首先我哋考慮到嘅就要係呢個 search term 啦，又即係作為買家 buyer 會去打一啲搜索詞去搜索產品嘅呢個 search term 啦。跟住之後咧就係 keywords 啦，我哋作為賣家嚟講有啲咩 keywords， 我哋好多時去打廣告，究竟有啲咩高排名嘅 keyword、高搜索量嘅 keyword 啦，係咪？而第3樣咧就係呢個 niche 呢個利基市場。呢3樣嘢大家係必須要考慮，而將3樣嘢歸因配合埋一個句子展示出嚟嘅。我哋可以睇到圖中呢個例子啊 Safran 咁呢個就係個品牌名啦。咁品牌名嚟講咧，其實有一啲 seller 咧，佢連自己品牌名都唔放上去嘅。咁我個人嚟講咧，就覺得如果大家嘅品牌名唔係太長，係好簡短一個字嘅話，其實放上去亦都無妨嘅。咁然之後跟住咧，大家睇到啦 ，Magnetic for iPhone 16 Pro Max Case 啊，我哋睇到呢個例子，首先 iPhone 16 Pro Max Case 呢一個字嚟講，無論係對於 buyer search term 嚟講，對於 seller 呢個 keyword 嚟講，亦都一定係最高嘅搜索量啦。然之後我哋會睇到佢有放 Magnetic for 呢個字喺前面喎，咁我相信咧，佢呢個產品本身佢嘅利基市場，你可以話係 iPhone 16 Pro Max Case 啦，但係亦都如果更加細分嚟講，佢亦都可以係 Magnetic for iPhone 16 Pro Max Case，因為佢係有磁力功能嘅一個手機殼啦。咁到底講到嚟呢度，大家唔知會唔會有啲混淆，就係有 search term 啦，有 keyword 啦，有 niche 啦，咁我點樣去歸類咧？咁其實喺翻大家嗰個亞馬遜嗰個 Seller Central 嗰度咧，大家就可以揾到呢一啲答案出嚟嘅，你就可以去翻呢個 Brand Analytics 嗰度咧，去睇翻你個 Search Term Report， 去睇翻成個 market 喺 Amazon.com 上高成個走勢 Search Term Report 係關於你嘅產品裏邊每一個 buyer 去用嘅 Search Term 去搜索啲產品嘅 report 啦。咁然之後 keyword 咧，大家可以去透過你個business report 啦，又或者係透過 Amazon Ads 上高你成日去打廣告，你用好多 keyword 去打廣告嗰個 report 睇翻晒所有高搜索量高排名嘅 keyword， 同埋 niche 嗰 part 咧，我哋就可以去睇翻呢個Product Explorer， 應該係 Product Opportunity Explorer 嗰度咧，就去睇翻到底我哋嘅產品屬於嗰個利基市場出嚟嗰個詞彙係有啲咩詞彙啦。咁歸合晒呢3樣嘢之後咧，大家就應該係會有一個答案，然之後就可以將呢3樣嘢咧融化埋一齊，歸類埋一齊，然之後就編寫你嗰個 Product Title 嘅第一句句子。咁當然啦，唔同嘅產品嗰個利基市場唔一樣啦 ，search term 嘅 buyer 佢用嘅 search term 唔一樣啦，又或者 keyword 嘅長短亦都可能會有分別啦。咁大家咧就要好好去理解下，冇話一定要硬性要好短或者要好長嘅，始終都係睇完報告之後，等報告話俾你聽嗰個結果嘅啫。咁然之後咧寫完第一句之後咧，咁我哋仲需唔需要繼續塞好多關鍵詞落去咧？咁其實今時今日係唔需要嘅。大家可以睇到例子呢度啦，佢寫完第一句之後咧。打後落嚟嗰啲，當然啦，有啲 seller 可能會話都係關鍵詞嘅一種啦。但係對於我自己個人嚟講，我更加覺得咧，之後落嚟嘅字體咧，之後落嚟我哋要打上去嘅嘢咧，更加係屬於 product features。大家可以睇到啦 ，compatible with MagSafe 啦 ，10-feet military grade drop protection 啦 ，slim translucent matte sharp proof 啦 ，with anti-fingerprint phone case hard pink。咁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一抽字咧。其實大家我哋頭先睇相已經睇過，佢已經用過相同嘅詞彙去介紹過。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又或者對於 buyer 嚟講，咁首先如果對於個門外漢嚟講，我唔會諗到話 10-feet military grade drop protection 㗎，係咪嚟去用作搜索詞去搜索個產品啦？係咪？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好嘅例子，話到俾大家聽。其實關鍵詞咧
當然係非常之緊要啦，但係唔一定要全部塞晒喺個 product title 上高嘅。我哋只需要配合到寫到第一句，配合到呢個 niche search term 同 keyword 出嚟嘅結果，寫到第一句出嚟之後，我哋更加需要咧係寫一啲人性化啲嘅詞彙出嚟，去介紹話到俾買家聽，到底我哋呢個產品係啲乜嘢嚟，有啲乜嘢優勢，有啲咩作用就已經 OK。呢個咧就係2025年亞馬遜 algorithm 要求每一個 seller 做到嘅嘢嚟嘅。咁當然啦，你亦都會配合埋本身產品嗰個如果你唔同產品會有唔同尺寸啊、size 啊或者顏色等等啦，你亦都會寫埋上你個 title 上高啦。咁然之後我哋搞掂完 title 呢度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下，拉落去下低睇下啦。大家會睇到呢度有一欄細欄喺度啦，有 brand 啊，有 compatible phone models 啊、colors 啊、compatible device 等等。呢啲我哋就係我哋所講嘅本身你產品嘅屬性啦 ，product attribute 啦，就係喺呢個Seller Central 你個 listing 後台上高有千萬萬就誇張咗啲，但係可能有過百個唔同 column 喺度，大家需要填寫上去。咁當然大家一定要係有咁詳細得咁詳細，當然亦都要有咁準確得咁準確填晒上去啦。而如果有一啲無關重要嘅 attribute 咧，大家就亦都唔需要夾硬填上去嘅，因為填上去嘅目的咧就係一定要嗰個大前提就係同你個產品有關聯嘅。如果冇關聯嘅話，其實唔放上去比放上去更加好嘅。咁然之後跟住我哋講嘅咧就係呢5個要點啦 ，bullet points 啦。咁有啲人就會加到6個、7個要點都有嘅，但係我個人認為咧5個其實就係非常之足夠。咁喺呢5個要點裏邊，其實有啲乜嘢大家需要注意咧？有啲咩係一定要做咧？就係其實都係嗰句，我哋係要人性化少少啦。我哋係要其實呢5個要點亦都係一個補充嘅作用，亦都係話一個介紹俾買家認識到底我哋產品有咩回事，有咩咁好，有咩優勢，有咩功能啦，同埋或者甚至乎有啲咩售後服務等等啦，我哋就可以喺呢5個要點裏邊度打晒出嚟啦。咁除咗之外，咁當然就係我哋要注意嘅就係 keyword 啦。有啲乜嘢高搜索量、高轉化率或者好有用嘅關鍵詞，我哋係想放落呢5個要點嗰度咧，係當然亦都一定要放落去啦。咁但係又係嗰句啦，視乎大家嘅產品而定啦。如果有陣時有一啲關鍵詞，其實唔會話太流暢或者可以太人性化放到落呢5個要點嗰度咧，大家亦都又係嗰句唔需要硬塞入去嘅，因為打後落嚟仲有機會我哋可以放一啲關鍵詞上去嘅。總之呢5個要點咧個目的咧就只不過係要介紹你個產品，將所有最有關聯嘅關鍵詞或者可以用到嘅詞彙放上去，俾人睇得舒服就已經 OK 噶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呢個拉落去啦 A 加 content。咁 A 加 content 嚟講咧，咁咧就會分開呢個 brand story 啦，同埋嗰個 product 嘅 description 嘅。咁 brand story 呢度咧，佢會有一個模板俾你啦。咁我哋當然就唔會放過呢個機會去展示本身嗰個產品嗰個品牌或者 logo 啦。咁通常咧呢個 brand story 呢度咧就一貫嚟講就有2種做法啦。一係咧就主力去介紹自己個品牌啦，就配合好多唔同嘅產品啊、情景啊或者啲人物嘅圖片咧，就去介紹俾個買家知道關於你個品牌同埋公司嘅業務所涵蓋嘅產品啦，你公司嘅宗旨啊等等嘅唔同嘅嘢啦。總之個作用就係介紹自己個公司個品牌啦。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可以將自己本身嗰個品牌有啲咩產品就全部列舉晒出嚟啦。好似而家大家見到熒光幕上高啦，佢有唔同型號嘅手機殼啊、唔同嘅顏色啊等等啦。咁基本上咧就唔會放過呢個機會咧，係用盡晒所有嘅篇幅嘅。咁之餘咧，亦都會講解一下啦，可以就點解你要買呢個手機殼啦，有幾好啦，有冇啲咩售後服務啊或者 warranty 等等啦。咁然之後咧 brand story 之後咧就會係呢個product 嘅 description 啦。咁 description 呢度咧就應該有冇記錯有5個嘅模板俾你用嘅。咁除非亞馬遜又再一次更新過啦。咁大家都知亞馬遜其實成日都更新嘅。咁喺呢個 description 裏邊咧，有啲咩我哋要注意咧？當然大家就唔會放過用盡晒所有嘅篇幅啦，係咪？因為好多時我哋嘅產品，我哋去打廣告都要俾錢，為咗嘅就係去幫自己嘅產品去爭取個曝光量，係咪？咁而家有免費唔需要錢嘅功能，可以俾你盡量去展示自己嘅產品，盡量去霸佔嗰個頁面個篇幅。咁大家當然唔會放過係呢個機會去展示晒自己嘅產品出嚟啦。咁一般嚟講咧，就最普遍嘅就係自己本身產品嘅圖片啦，配合一啲文字啦，亦都好似之前相嗰陣同大家咁講啦。咁又再一次去介紹俾買家睇，到底你嗰個產品有幾好啦。咁除咗呢個作用之外咧，其實咧佢每一
個模板咧中間咧，大家係可以打啲字上去嘅。咁有啲人就用埋嗰啲篇幅，有啲人就唔用。咁我如果係我嘅話咧，特別係新產品咧，我係一定會用埋嘅。大家見到而家呢個例子咧，佢就係冇用啦，佢只不過係幅圖上高加啲字。但係如果我自己嘅話我係除非嗰個產品已經係非常之穩定啦賣得，如果唔係我一定會再加啲篇幅落去咧，有啲咩關鍵詞咧就會再加埋上去嘅。喺圖與圖之間啊，或者會加多啲詞彙上去啦。特別如果係新 launch 嘅產品咧，我係一定會將個 product title 咧係加喺前面先嘅。咁當然啦，就會融合埋一啲人性化啲嘅描述啦。譬如好似假設而家一個手機殼啦，咁我一定會將個 product title 打埋上去，然之後就可能講句話呢個產品有幾好啊，或者你而家睇緊啲咩等等啦。咁跟住咧，其實喺呢個模板咧，呢個 A+ Content 嘅模板裏邊，其實佢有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可以俾大家咧整一個 chart 出嚟嘅，整一個圖表出嚟，就係俾你可以列舉多啲唔同自己嘅產品上去嘅。咁其實我都係會用嗰個功能嘅，就例如咧，好似而家我哋 jump 去另一個 page 嗰度啦，我哋跳去另一個 page 嗰度睇，咁就好似呢個係一個 mattress topper 嚟嘅。咁好似呢間公司咁樣咧，咁我哋而家睇緊呢個都係 A+ Content裏邊嘅篇幅嚟嘅，咁佢就將自己其他唔同嘅產品咧就加咗，整咗喺個 chart 咁樣咧，個列表咁樣咧，咁就展示出嚟俾買家睇。佢哋係有唔同嘅顏色啦，或者尺寸功能嘅嗰個 memory foam 嗰個 topper 咁樣樣啦。咁另外一個例子就呢度有另外一個例子俾大家睇到啦，佢亦都有展示唔同嘅產品出嚟啦。咁當然就又係嗰句啦，平時我哋嘥好多錢去落廣告喺 Amazon Ads 上高打廣告，都係為咗展示自己嘅產品出嚟俾買家睇。咁而家呢個 A+ Content 有一個唔使錢嘅情況底下，可以俾你盡量展示多啲自己嘅產品出嚟俾買家睇，當然唔會放過啦，係咪？咁除此之外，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啦。佢呢個例子咧，除咗有展示其餘嘅產品出嚟之外咧，大家睇到底下呢個 product description 呢度啦。咁其實咧喺個 A+ Content 本身嗰個模板入邊咧，亦都可以俾你就去打一啲 description 出嚟嘅。咁大家就可以採用嗰個方法去再一次展示你嗰個 product 嘅 description 出嚟之餘，亦都可以好好咁運用，睇下點樣可以放多啲 keyword 上去啦。咁但係其實2022年嘅今日咧，又亦都好多seller 都唔會用呢個模板噶啦，因為可能覺得都係多餘嘅，咁寧願呢啲篇幅留翻攞嚟放其他產品啦，或者放啲精美啲嘅圖片去吸引個買家就仲實際啲。咁呢個咧就隨得大家嘅，冇所謂嘅。咁睇完 A+ Content 之後咧，咁而家我哋講嘅咧就係本身 Seller Central 大家嗰個 listing 嗰個後台嗰度嘅 listing 咧嘅設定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有個 product description 喺度啦，就係本身你必須要打上去先至可以你個 listing 先至會係live 嘅啦，先至可以賣嘅啦。如果冇咗呢個 product description 嘅話，根本就係連展示將自己個 listing 展示出嚟都唔得噶啦。咁咧，如果大家係有用到 A+ Content 嘅話咧，咁你呢一段文字咧，描述嘅文字咧，就算你打咗落去咧，咁亦都唔會喺呢個 listing Amazon.com 上高展示出嚟嘅。咁但係咧，大家都一定要好好地寫得好，編寫得好好地運用呢一欄嘅 description 去寫好啲嘅。點解咧？因為算法依然係會去睇嘅，所以有啲咩關鍵詞咧，係一個好嘅機會俾大家放落去啦。咁然之後下低呢個 bullet point 啦，頭先同大家講過啦。咁然之後咧，再落去下低少少咧，我哋可以睇到呢個 generic keyword 啦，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嘅 back end keyword 啦。咁到底點用咧？其實呢個係非常非常之好用嘅一個環節嚟嘅。咁點解咧？因為其實有好多 keyword 其實係可能咧就配合埋我哋本身 title bullet point 嗰度已經有嘅字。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喺嗰度咧就未必可以展示到出嚟咧。咁有啲乜嘢可以補充填充而又好有用需要用到嘅 keyword 咧，大家咧就一定唔可以放過呢個機會，喺呢度盡情打晒出嚟㗎。咁但係有好多時咧，大家會有個問題就係咁，到底係點樣運用呢度咧？嗰啲 keyword 點打咧？係單獨一個字打出嚟啊，定還是係我哋可以係一句子咁樣啊？定還是每一個字中間需唔需要有 space 啊？要唔要有 comma 啊？要唔要有啲咩標點符號隔開去？等等咧，咁其實咧，2022年嘅今日咧係唔需要，大家係唔需要有任何標點符號啦，又或者唔需要話點樣好工整咧，咁樣去打一句句子出嚟嘅。咁到底呢個 back end keyword 呢個 generic keyword 我哋係放啲咩上去咧？等大家可以睇下熒光幕呢度啦。咁其實有好多詞彙咧係我哋未必可以放到喺 title 啊、bullet point 或者 A+ Content 等等嘅。例如係咩咧？例如本身大家個產品嘅受眾會係啲咩咧？你可能你嗰個 target 嘅 user 啊、shoppers 等等咧，咁可能會係假設我哋而家呢個係頭先嗰個例子粉紅色嘅手機殼係咪？咁可能會係女仔啦，係咪 girls 啊，或者 ladies 啊，
或者係 woman 啦，係咪係 for 女性啦、少女啦，或者teenager 啊、teen 啊呢個年青人啊等等啦，呢啲係你嘅受眾啦，你個 target 嘅目標啦，係咪？咁其次就係我哋可以講話係 use case intent 啦，就係咁個手機殼係攞嚟做咩咧？我哋可以係攞嚟當係禮物送俾人啦 ，gift idea 啦，係咪？可以係 birthday 啦 ，for birthday person 啦，或者 birthday gift 啦，係咪？咁又或者係呢個 phone cover 係可以 for travel 啦，係咪 ？everyday carry 啊等等啦，或者fashion accessory 啊 phone accessory 等等，係咪？咁然之後咧，本身嗰個顏色啦，咁粉紅色其實係有好多種唔同嘅粉紅啦，淺粉紅、深粉紅啊、淡粉紅等等。咁又或者可以除咗用黑 pink 嚟形容本身個手機殼，係咪可以用 fuchsia 呢個字呢個詞彙去形容嗰個粉紅色咧？係咪？咁然之後又或者可以用一啲助語詞啦去形容啦，卡哇伊啊、Q 啊。bright colour 等等啦，咁然之後本身就個 buyer 嘅 emotion 咧，就係可能個 buyer 去搜索啲手機殼嘅時候，可能會用到嘅詞彙就係例如呢個 stylish 呢個 phone case 啦，又或者 trendy 啦，又或者呢個 aesthetic 啦，又或者cool look modern colourful 等等啲詞彙啦，咁然之後又或者本身係你嗰個手機殼嗰個 device 嗰個suffix 嘅用途啦，或可以係呢個 wireless charging cover 啦，係咪？咁因為未必係所有手機殼都有磁力嘅功能，係可以唔使除個殼都可以插到電噶嘛，係咪？咁然之後又或者有啲咩 features 嘅你係需要有補充嘅啦，例如extra protection 啦，又例如呢個 anti fingerprint 啦，頭先佢幅圖都有講係咪？又或者soft grip pump corner 等等等等，咁其實好多呢啲詞彙咧，大家未必可以喺個 title 或者 bullet point 或者 description 嗰度概括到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就係呢個 back-end keyword 咧嘅用途咧，就係幫我哋將呢啲詞彙咧填充翻上去嘅。咁到底打嗰個 generic keyword 嘅時候應該點打咧？大家就可以睇到呢個例子啦。我哋係唔需要有任何標點符喺字體與字體中間，亦都唔需要理會個語法嘅。大家可以睇到個例子啦 ，girl、woman、teen、student、gift idea、birthday、cover for travel、everyday carry、accessory 等等啦。咁其實咧嗰個有一樣嘢大家一定要知道咧，就係。無論你打啲咩入字去打啲咩keyword 落去補充都好啦，係絕對唔需要重複噶啦。如果你有任何嘅字體已經喺之前 description bullet point 或者 title 都有用過咧，咁你 back end 呢度係唔需要再打上去嘅，再打上去咧亦都只會係嘥位嘅啫，因為呢個亞馬遜嘅演算法咧，其實係非常之聰明嘅。佢已經知道本身，既然你之前已經有打過，你已經話咗俾算法聽，佢知道你呢個係一個粉紅色嘅手機殼，佢知道你個產品係啲咩嚟嘅前提底下咧，你係唔需要再打，譬如話phone case for girl、phone case for woman，你係唔需要噶啦，而只不過咧係再加一啲呢個 keyword 上話到俾你聽，其實粉紅色嘅手機殼，其實係好啱女 woman 嘅，好啱 girl 嘅，好啱 teenager 嘅，係咪？就係作為一個補充嘅作用啦。好，咁講完呢啲之後咧，大家相信亦都好清楚明白了解噶啦。咁好快咁再同大家睇多幾個例子啊。咁大家而家睇到屏幕呢個就係 Stanley 嗰個保溫杯啦。咁點解要 show 呢個俾大家睇咧？原因就係因為佢幅圖。咁如果大家本身已經係有一定知名度啦，無論喺其他平台Facebook 或者 TikTok 上高都好啦，有一定知名度嘅品牌啦，又或者產品啦，又或者本身你已經喺亞馬遜上高賣咗一段時間，有吸納到一定嘅客戶群嘅話咧，咁其實咧，如果大家個產品本身係有個 logo 喺上高，其實咧呢個係另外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就係影個杯出嚟咧，亦都要大隻字俾大家睇到你嗰個品牌啦，嗰個 logo 啦，咁呢個係非常之好，亦都有用嘅，因為又係嗰句啦，如果喺搜索頁面上高。咁如果大家本身已經係有一啲名氣嘅品牌嘅產品嘅話啦，咁其實喺搜索頁面上高咁樣展示出嚟咧，係非常之吸睛嘅。咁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呢個有一個保溫杯嘅例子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嚟嘅，大家見到佢係一個杯之原來，咁旁邊仲有兩個蓋喎。咁本身咧，原來佢呢個杯咧係可以換蓋用嘅喎。咁其實咧，大家如果個產品咧本身涵蓋咗唔同嘅配件嘅話咧，其實咧係可以考慮下將其他配件咧，亦都係喺個 main image 嗰度一次過展示晒出嚟俾買家睇啦。咁俾大家睇到係一個，哇呢個杯好靚，跟住再睇到，咦喂有唔可以換唔同嘅蓋嘅喎。咁亦都係一個即時性話到俾買家聽，吸引到買家一個好嘅賣點啦。咁而大家睇到旁邊佢有個盒都影埋出嚟啦。咁如果大家本身個產品其實個包裝個盒咧，當然我成日都會 suggest 大家咧就係有咁靚做得咁靚啦，因為包裝係你個本身個產品成功嘅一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係咪？咁如果大家本身已經有一個好靚嘅包裝盒嘅話咧，其實係應該都或者可以考慮放埋出嚟啦，同個產品一齊展示出嚟啦。呢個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啦，亦都係一個可以係好成功嘅做法嚟嘅。咁然之後跟住落嚟咧，就去呢個就要嘥少少時間同大家講，希望可以盡量講快啲，因為條片已經好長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電腦嘅套嚟嘅。
咁點解要同大家展示俾大家睇咧？就係我哋唔好睇幅圖，我哋睇啲文字啊。我哋去睇下個 title，佢呢個本身呢個手提電腦套咧，佢個品牌叫 Tomtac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可以睇到360 Protective Laptop Sleeve for 13-inch New MacBook Air。咁然之後咧，大家就會見到一連串嘅所有 MacBook 嘅型號出晒嚟。然之後後邊咧就加 13-inch 啦 ，MacBook Pro 啦，依然繼續係唔同嘅型號啦。然之後就 Water Resistant Computer Case Back。咁大家都知道咧，其實電腦嚟講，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詞彙去形容電腦。你可以話係 laptop， 可以話係 computer， 可以話係 notebook。咁啊 notebook 而家少啲人用啦。咁喺咁嘅前提之下咧，咁其實唔同嘅品牌有唔同嘅名嘅。咁有 MacBook 啦，有 Chromebook 啦，有 Windows 嗰個Surface 啦，係咪？咁同埋亦都有其他品牌嘅 Dell 啊、Lenovo 啊等等，係咪？咁然之後咧，一個手提電腦嘅袋又好，套又好啦，亦都可以有唔同詞彙去演繹嘅，例如 sleeve 啦，係咪？咁又或者 case 啦，或者 bag 啦等等。其實呢啲咧，大家係好需要清楚知道，同你自己你寫 title 之前咧，係真係一定要做好晒功課。到底你嘅競爭對手佢係點寫佢哋？咁然之後你去睇翻個 search Q report 啦、business report 啦，又或者用外掛軟件，例如好似 Helium 10等等嗰啲軟件去搜索晒清楚，到底有啲咩關鍵詞係適合你嗰個產品去用啦，係咪？然之後咁其實另外一樣我想講咧就係咁，其實本身手提電腦套咁頭先同大家講過有咁多種唔同牌子，點解呢間公司佢呢個套就咁着重於淨係去寫 MacBook 喺個 title 上高咧？其實佢可以再加其他唔同嘅品牌上噶啦，點解佢唔加 Chromebook 咧？唔加 Surface 咧？咁仲有 Lenovo 啊、Dell 嗰部 XPS 都係13寸啦。咁點解佢就係着重於 MacBook 咧？咁雖然我冇認證過啦，咁我亦都冇詳細調查過，咁但係齋睇佢呢個 title 嚟講咧，其實我已經可以估啦，我估到咧。基本上任何一個 MacBook 嘅買家啦，咁買咗個佢個 MacBook 之後咧，咁如果佢選擇喺 Amazon.com 上講佢手購一個套啦、個袋啦，去保護佢自己個 MacBook 嘅時候咧，咁或者佢哋會用到個關鍵詞或者打自己 MacBook 嘅型號上去咧，基本上用啲咩 search term 都好啦，佢都應該已經係包攬晒，佢嗰個 listing 應該一定係展示到出嚟。咁點解佢要咁做？咁我相信一定佢係除咗睇晒頭先我自己所講嘅 report 之外，佢喺 Amazon 嘅站外，佢亦都有做過佢本身嗰個市場調查啦。我相信應該 MacBook 嘅銷量一定係最高啦，所以佢咁着重於一定要包攬晒，唔好放過任何一部 MacBook 嘅買家、潛在嘅買家去買佢嗰個套啦，係咪？咁然之後咁跟住咧。我哋拉落去可以睇到咧，我哋可以再睇多少少，跟住係啦，我哋睇到個產品屬性嗰度咯 ，compatible device。咁其實我哋都見到佢係有後補翻上去嘅 13-inch iPad 啦、iPad Pro 啦、iPad Air 等等啦、MacBook 啦都咁Dell XPS 呢度有啦，佢亦都有列舉出嚟啦。咁然之後 Microsoft 個 Surface 都有喎，原來。咁等等啦，咁跟住之後係啦 ，form factor 大家見到啦 ，sleeve、case、bag、pouch 都有用 ，cover 亦都有用啦。咁其實呢啲佢打晒上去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假設如果有買家去打啲 search term，譬如話我買咗部 MacBook M2 咁計啦個型號，我當佢MacBook M2 pouch 或者 cover， 咁就係因為佢有咁詳盡嘅關鍵詞全部打晒上去，咁我亦都而佢又係一個 top seller，咁我相信佢呢個 listing 一定冇走雞，一定係會喺個 search page 嗰度可以展示出嚟啦。咁然之後我哋再睇佢個 description 啦，一樣都係military grade protection 啦 ，quality meets performance 等等等等，我哋睇下 warranty and compatibility 啦，咁然之後就會有講有1年嘅保養，然之後係啦，亦都有一連串嘅唔同 device 有列舉晒出嚟啦，等等。咁其實佢呢個圖片係啦，佢個圖片亦都有講到啦，佢係一個媒體 NBC Select Giftable Tech Awards 2023啊，咁好犀利啦！咁如果大家嘅產品又係有一啲機構有去介紹或者評級等等，咁呢啲就展示咗出嚟。如果作為買家嘅，我見到呢啲就哇即刻又係信心大增啦，係咪？咁然之後佢呢度有解釋你聽。佢嗰個套咧，其實係有幾層嘅 layer 喺度啦。咁然之後，亦都有話你聽 Corner Armor 乘4。你見到呢個又覺得，咦係喎，好似保護得好好啊！真係咁，你好放心放自己部手提電腦或者 iPad 落去啦，等等等等。好啦，咁就唔嘥太多時間俾大家啦。咁就係主要咧，就想話俾大家聽，其實咧。假設今日如果大家都係一個手提電腦套都好啦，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可以一個好嘅例子俾大家，千萬種手提電腦套啦，點解佢就要 aim on 呢個咁嘅 niche 咧，咁嘅呢個利基咁仔細嘅利基市場底下去寫一個 title 咧，咁一定係原因嘅，佢一定係做咗好嘅功課。咁呢個亦都好例子話俾大家聽，點解有咁多產品有陣時，點解人哋啲產品可以大賣，我啲產品咧就永遠都停滯喺同一格裏邊，個銷量又唔上唔落咁樣咁耐咧，咁呢個分別就喺呢度啦。好，咁今日咧就一口氣同大家講咗到底應該點樣去編寫啦，或者修改我哋嘅 listing 啦。咁篇幅就都相當之長。咁其實我都盡量簡短噶啦，
希望就幫到大家啦。咁啊，提醒一下大家就係，如果大家係諗住要去修改自己嘅 listing 嘅時候咧，就要注意一樣嘢啦。咁啊，任何嘅改動咧，其實咧都會帶嚟影響嘅。咁個影響咧係好定係壞咧，咁就要視乎睇下大家點樣去修改自己嘅 listing 啦。咁啊，建議大家去有作出任何改動之前咧，就做好啲功課啊，睇翻多啲 report 啦，了解清楚清晰啲啦，同埋修改嘅時候咧，就亦都唔好盡量唔好有太大嘅改動，因為咧任何嘅改動咧都會即時咧影響到你個 listing 嘅表現嘅。咁啊，當然係希望會係好啦。咁其實或者咁講啦，無論大家嘅改動係屬於優化定還是係破壞都好咧，總之大家一改個 listing，如果係改得好重大嘅話咧，係打後嗰一兩日咧係可能會即刻會有啲影響出嚟嘅。咁當然啦，如果長遠去計，如果呢個 listing 係編寫得好嘅話咧，咁咧呢個生意咧就一定會越嚟越好嘅。咁如果大家想對呢個亞馬遜嗰個 BSR 啊或者 Organic Ranking 嗰個運作有更加深嘅了解咧，咁啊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有同大家講過嘅，咁我都會放翻喺 comment 嗰度啦，嗰條 link 俾大家去睇下嘅。咁啊，同時亦都順便買下廣告，就係我哋就會有提供呢個帳號管理服務啦，又或者係呢個陪跑啦，呢個收費嘅 coaching service 啦，呢個輔導服務啦，又或者係有幫人哋去管理呢個 Amazon Ads 上高嘅服務嘅。咁啊，歡迎大家去造訪我哋嘅網站啦 sellerscaleup.com。咁個網站就其實都有啲 outdate 噶啦，不過就都唔緊要啦。咁啊，我哋內容取勝啦，咁啊包裝嘅嘢就我都冇咁多時間去搞啦。咁啊，睇過呢條片嘅你，希望你會中意啦。咁啊，即刻俾個 like 支持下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有啲咩問題嘅話，就歡迎大家留言區留言啦。咁啊，下一次再見大家啦，多謝晒，拜拜。